喂，阿叔，走啦咁大雨帶我嚟呢度做咩嘢？嗱，今日咧去踩盤，哦，嗰個位亦江半島，哦，咩地方嚟嘅？屬於坦洲嘅。哦，坦洲。咁咧依家我哋喺珠海啊嘛。嗯。嗱，唔好奇怪，因為咧啱先我咪行咗嗰個商場叫碧樂城嘅。嗯，係。咁嗰度咧有好多翻我哋香港比較中意嘅一啲冰室啦、茶餐廳啦，同埋一啲其他之類啲嘢可以食嘅嘢比較多，品種係比較多嘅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嗰個珠海個明知輕軌站啊，佢就喺隔離啫嘛，佢係聯通埋成個商場嘅。嗯，咁好方便喎。比較方便㗎，而且你諗下啦，我哋喺呢個位行過去呢個樓盤，你覺得有幾遠啦？你望下。大概100米左右咯，我覺得。 100米誇張咗啲，應該去到幾百米嘅，肯定唔到1公里。即係平時我哋行路嘅情況下咧，係接受到呢個範圍嘅。哦，即係隔條馬路啫。係啦，冇錯啊。所以話咧，嗱，冇講咁多啦，行啦，去睇下盤啦。Michael，依家到咗小區㗎啦。係到咗。亦江半島呢個位置。哦，就呢個咁咧樓盤。係啊，分開咗嘅。呢邊咧就我哋人行道啦，入咗去。啊。咁呢個位咧就係車庫入口嚟嘅。嗯。咁啊呢邊咧個底箱都有少部分一啲商業啦，但係講真啦，我哋行翻呢條路過去啊，就珠海啦。係啊，嗱嗰度2萬幾，新樓舊樓啲30年嘅都要買萬幾喎，增咗1倍。係啊，呢度先幾多啊？11000幾到12000幾嘅均價，啱使。所以話咧嗱，呢個小區咧就點解話今日落雨都要同你過嚟走，有原因嘅咩？唔講咁多，入去望一望先。好，就係呢度啊。係啊，嚟咗噶啦，呢度3期。3期個花園啱整嘅，同埋咧身後嗰度咧仲喺度整緊個小區綠化嘅，因為佢係明年嘅3月份先交樓啊嘛。哦，個板房喺呢度35棟，啊，就係呢度。呢度同埋嗰度係30棟。咁呢度係幾期啊？我睇到好多人住緊喎。嗰度係早期嘅1期同埋2期咧，就集中喺我哋前邊嘅嗰個位。1期、2期咧就已經入住咗噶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呢個成個小區係有4期噶嘛，咁4期喺我哋3期嘅前邊，依家係打晒好裝未起嘅，因為我哋依家基本上都係現樓發售，只不過佢點解要去到明年交樓咧？因為要搞內部裝修，我哋大裝修噶嘛。哦，即係俾個週期俾佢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樣我哋冇講咁多啦，落緊雨，上去睇睇個單位先咯，好嘛？係阿叔，你上到嚟啦啊！咁呢度係2個電梯，幾多戶啊？2個 lift 5伙，你想睇邊邊先啦？求其啦，由細到大咯。由細到大，呢個就中中地嘅102個方，102個方係3房2衛嘅，望一望先啦。嗱，好，咁咧佢入嚟咧，嗱，首先入翻嚟咧，嗱，佢係咁樣，本身呢度係2樓咗個空間，係送嘅，即係呢個係啊，呢個區域係唔計面積啊嘛。嗱，即係俾我着鞋用嘅。你咪當鞋櫃咯，你唔好嚟喺度瞓係嘛？嗱，呢邊就有啲櫃咯。呢啲都係做埋嘅，咁同埋呢度有窗係，但係呢度冇咩 view 睇噶啦呢度，OK，係啊，可能高層相對講會好啲，但係呢度呢個私密性 OK 嘅，唔會有另外啲人望得到入嚟咯。好，咁睇下入邊咯。係啊，哦，呢個係廚房，廚房行翻出去咧，佢仲有翻個洗人台，冇錯，即係洗衣機啦，同埋冷熱水啊、熱水器嗰啲啦，包括個燃氣表，即係天然氣啊。誒，呢度寫住送嘅喎，一半。冇錯，陽台嘅單位咧，即係佢陽台個位置咧，都係送一半嘅積噶嘛。哦。即係但係你諗喎，啱先我哋入嚟咧，呢度唔係話102個方嘅。咁佢個廚房可以做到兩邊嘅。都幾長，兩邊都可以用喎。兩邊啦，係啊，兩邊個操作台，而且咧你行翻出嚟個餐廳位咧，嗱，呢度整成嗰個窗。仲有個窗。嗱，即係。用嘅時候關埋，唔用開。唔係，應該係咁講，即係中西合璧啊！即係你平時喺想 show 下你啲廚藝嗰陣時咧，要爆炒啊嘛，咁啲油煙肯定大啲噶啦。咁你咪就關埋佢，啲油煙喺嗰度排。呢度可以人性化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唔需要，我想點翻支蠟燭，係嘛？整個吧台。係啦，飲杯咖啡，調下酒咁。咁呢度咧係啦，冇錯，呢度咪當吧台使咯，有個中島台啊。中西合璧好。係啊，你睇擺埋啲 coffee 喺度。好。嗱，餐廳就稍微冇咩咯，餐廳可能細啲，因為咧佢整咗呢個吧台之後咧，其實係我覺得嚇，如果咧將嗰個嘢同嗰張台連埋一齊咧，可能個空間會大好多。即係夠用。會大好多嘅。
即係靈活設計咯。不過有一樣嘢同大家講翻，因為依家我哋個示範單位咧係3樓嘅啫，所以咧佢個 view 望翻出去咧並唔係話十分之靚仔嘅。呢個 view 一般咯。係啊，呢度前面就係我哋啱先我入個大門咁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底箱。好 ，OK。呢個陽台位嚇，一樣啊，見到嘛？呢個區域係送一半面積，送咗一半。係啦，同埋一樣嘢咧，呢個坐向咧係向翻北向嘅，佢唔係南向嘅。係啦。係北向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個 view 相對嚟講高層嚇，可能你望翻過去咧，睇到靚仔少少嘅，咁依家我哋喺3樓，所以冇乜好睇，好嘛，忽略咗佢啦。睇下房間先咯。OK，裏邊咧參觀下。呢度衞生間。3房2廳2衛嘅，有套間嘅。到時交樓啦，呢啲乾濕分離啦，呢啲嘢都係有嘅。係啊，房間。嗱，呢間房特別啲，都幾大喎。係啊，呢間房特別啲。不過咧，呢間房咧其實佢夠長嘅，但係咧你見到未？呢個區域咧係唔計面積嚇，即係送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呢張床個範圍全部送嘅，所以話呢個房咧就特別少少。嗱，衣櫃擺呢度，呢張床仲好大添，而且咧佢係明窗，咁望翻出去咧個 view 其實都唔係太好睇，但係咧佢話通風啊同埋一啲採光咧，呢間房係冇問題。明白。咁啊，呢度另外一間細房。呢度細啲。佢嘅飄窗係咁樣嘅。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個位你有冇見到啊？其實呢個區域咧都唔計面積送㗎嘛。因為咧本身按照之前嗰啲工藝嚟講咧，其實一般有個飄窗喺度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時啲工程咧，為咗方便啊，佢喺下邊整咗個 AC 位，即係擺冷氣外機啊。擺喺出邊。係。咁依家咧，佢唔係話唔整，佢依家擺喺另外一個位咧，佢就唔會話喺間房度突一個咁樣個飄窗出嚟。但係我都唔知飄窗攞嚟做乜，所以話你依家就有機會整咗多一張台個空間。如果有個飄窗，係啊，有個飄窗或者有個 AC 位咧，你根本整唔到嘅。即係睇起嚟個房間又大咗少少啦，大咗同埋個空間實用咗咯。其實因為佢嗰個宣傳嗰個廣告都有話咧，呢度佢每間樓嘅實用性去到90到100%。咁多啊？係啊，佢唔係4代宅啊，但係咧佢個實用空間佢夠膽咁樣去打廣告。即係比肩4.0咯。冇錯。呢度都係送嘅。呢度係。廁所又大咗多。其實咧，本身呢度按照之前嗰啲戶型咧，呢個位其實得嘛？影唔影得到啊？影到係咪？嗱，之前呢個位咧，其實之前都係講緊係一啲飄窗位嚟嘅啫。但係咧，依家佢將個 AC 位換咗咧，嗱，買個洗手間送個乾濕分離，OK，係咪啊？嗱，主人房就呢度，呢個主人房唔係好大，畢竟佢都係102個方啫嘛，計翻尺數千零尺咯。千零尺咁解咯。嗱，呢個設計我中意喎，因為個廁所唔對住我哋，唔會對床，係啊，冇錯，唔會對床，舒服喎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主人房嗰個坐向就一樣嘅，佢呢度都係送嘅，佢唔會有飄窗，唔會有 AC 位喺呢度佔用咗我間房嘅空間。但係咧，佢主人房嗰個望翻出去個 view 咧，係同嗰個陽台啊，一樣嘅，係同步嘅，冇錯。即係如果你話你選個高層少少個單位咧，你望翻出去咧，其實個 view OK 嘅。肯定啦，高啲係嗰個視野好闊㗎嘛。冇錯冇錯，呢個咧啱先我講咗啦，呢個係2個 lift 5伙㗎嘛，咁呢個咧係唔係話最細，都唔係最大，仲有2個單位。仲有2個，睇下先。我哋繼續睇。好。嗱，到咗呢邊，屆時呢度有個消防門嘅。OK。必須要有㗎呢個。安全啊嘛。呢個最細嘅91個方，但係咧佢亦都係3房2衛。2個衞生間，2個洗手間，有主人房嘅，佢係飛機戶型嚟嘅。嗱，你過嚟睇睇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嚇呢個開發商咧，即係呢個發展商啊，個廚房做得特別大嘅，即係細積嗰啲單位。嗱，呢邊個區域先睇廚房先啦。嗱，係嘛？一個 L 字形入翻嚟。哇！又有一個陽台。係呢個仲有個陽台，你擠洗衣機啦，同埋一啲嘢送嘅呢個位置，包括呢一 part。點解呢個睇起嚟大啲咧？呢個廚房咧？因為佢係咁嘅，佢2梯5伙咧，佢呢個90平方係一個飛機戶型。咩意思咧？即係入翻嚟個廳喺中間，兩邊都有房。房間對稱。係啦，兩邊都有房，咁樣咧，佢個空間利用起身咧，係比較實用性會高好多嘅。嗱，呢度個餐廳相對嚟講細啲啦，畢竟人哋係可能都未到1000尺。細面積，即係屋企人少啲可以咧。度假屋冇問題呢個。呢幅畫有意思喎，咁樣嘅。係咪啊？
呢個咩意思咧？你關注咗一啲早期喺歐洲嗰邊嗰啲一啲藝術家啦，咁其實呢個叫做咩咧？叫做突破傳統啊！哦，突破傳統。因為佢唔會俾個相框框住呢幅畫個延伸咯。即係有啲好似5D 咁嘅。係嘛？冇錯，即係嗰啲裸眼3D 個 feel 係咪啊？係啊，有意思。咁啊，呢度聽個位啦，其實依家咧多數啲人咧，呢個陽台係咁樣嘅。係啦。風嘅情況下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就係南向嘅喎，我同你講。呢個90平方個坐向咧就係南向，咁望翻咧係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啲綠化咯。呢個 view OK。係啦，咁如果係呢個單位咧，對樓層冇咩太大要求咧，我自己個人嚟講，可能低層會 OK 啲。呢個3樓我覺得 OK 喎。係嘛？呢個3樓就你望得好舒服啊。係啊。啱落完雨係咪啊？啱先我哋就喺出邊淋緊雨。而家好涼爽。嗱，咁樣嘅 view OK 啦，入嚟。不過咧，如果呢個廳咧，實話實講啦，其實行翻入嚟咧，個尺寸唔係特別長嘅。因為呢度冇風啊嘛。係啊，而且咧，依家按照人哋用嘅習慣咧，將呢個陽台個嘢咧，即係褪翻出去啊。咁咧，你成個廳會大好多。90方啫喎，開玩笑。即係睇你點用咯。嗱，考慮到細則，但係咧，因為3間房，所以咧佢將呢個洗手池移咗出嚟。公用嘅。移咗出嚟，咁呢個係一個公用個洗手間，有窗，全部係有窗㗎，唔係話暗房。嗱，好，房間睇下，嗱，係咪都幾精緻啊？有空間，嗱，衣櫃位啦，同頭先嗰個間房一樣，都慳咗啲空間感咯。係啊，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咧？咩？即係咧呢間房其實佢都係朝南向，係咪望花園㗎嘛？又係喎。同埋一樣嘢，呢個係臨時㗎嚇。呢個空調外機係臨時嘅。到時唔會喺。係啦，呢度板房到時唔會擠喺呢度嘅。係啊，一定唔會擠呢度嘅。咁樣睇唔好睇啊嘛。肯定啦，影響我哋個外立面㗎嘛。咁啦，飛機會型之餘咧，咁有左翼肯定有翻另外一邊啦。呢間房其實亦都好得意㗎，你睇睇，係嘛？俾小朋友住，你真係可以當一個衣帽間嚟嘅。你包括入門嗰個位咧，你可以整一排咁樣啲嘢過嚟，個櫃啦，呢度整書台啦，同埋呢度有個飄窗，都係朝南向嘅呢度。多咗個空間。呢度有個空間嘅，係咪可以睇到唔同嘅？喂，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，呢度主人房啦。都大過廁所嘅。但係而且咧，仲有一樣嘢啱先你講嘅，即係佢個廁所門口唔會對住床。一樣嘅。係啊，唔會對住床，而且咧佢個坐向一樣係朝南向。OK 啦，講到呢度有冇諗起一樣嘢咧？佢90個方91個方啦，而且咧佢係咩咧？佢係朝南向3間房帶有套間，即係帶主人房嗰隻啦。而且咧佢3間房同埋陽台咧全部係朝南向。護朝南咁。係啦，每間房都朝南。面積又實用。面積實用㗎，係啊，人哋廣告都夠膽咁講啦。唔錯喎呢一。咁我哋實地過嚟睇咗之後咧，其實亦都係真係好似佢講咁咯。好舒服咯，係咪啊？地段又近珠海咧。係啊，冇錯啊！啱先我哋喺度淋緊雨啦，個印象好深刻。我同你講啲細我都唔記得嘅。係啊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套，呢間就大間啲，但係咧有一樣要同你講啊，呢個90幾個方嗰啲91個方咧，呢啲單位相對嚟講比較少，因為佢一層2個 lift 係5伙啦，但係佢91個方係得1伙啫嘛。嗱，呢個係110方嘅，一層咧有2伙，同埋啱先我哋睇翻嗰個102嘅咧，一層亦都有2伙。嗱，入嚟睇睇啊！嗱，呢個廚房咧，相對嚟講可能就細少少。嗱，呢度就冇帶個。呢個送嘅。送嘅。呢個係成個送嘅。你入嚟啊！嗱，呢度係送嘅。嗱，呢個基本上個廚房係送嘅。咁啊，然後咧。做埋櫃。做一個咁樣鞋櫃嘅形式咯。嗱，呢邊嘅位。係嘛？不過咧，佢有啲改動嘅，佢有少少改動嘅。佢係嗱呢度見到嘛？佢個雪櫃係擠喺呢度噶嘛，即係個雪櫃位雙開門嘅係嗱褪咗入去噶嘛個雪櫃。然之後咧呢度佢整咗一個咁樣類似吧台咁樣嘅嘢嘅，仲有啲櫃啦。都可以調劑下嗰啲。係啊。首先呢個單位咧110方之餘咧，佢係南北通。呢度係個陽台嚟嘅，只不過佢褪翻出去封咗個窗嘅啫。呢度係個陽台嚟嘅。南北對流。係啦，南北對流嚟嘅。呢度 view 肯定冇乜好睇啦，因為呢度本身佢後邊仲有一個戶咁啊，可能會擋住啲視野。所以話咧，你將呢個位置當係一個通風位，一個陽台咧，比較舒服嘅。咁另外咧，
呢邊就係南向，主陽台啦，係啦，坐向就係朝南嘅呢度。都係朝南。嗯，哦因為朝南咁咧又一樣係望花園嘅呢個單位。靚仔啲咯呢個 view。嗱，係咪啊？咁樣睇到又舒服啦。啊，然後咧，佢個最緊要咧，呢個戶型其實咧，你好似咁樣啊，你望一望成個廳，大好多喎，又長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幾多米啊？呢度咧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、36，應該接近4米左右到嘅開間個廳，係啊。哦，幾長幾大。應該有4米。可以放部大1、電視啊。2、3、4、5，係啊，6個應該有4米左右。咁睇下房間咯。嗱，你望一望啦。都差唔多。喂，其實咧講真嚇，我好多啲朋友咧，佢話真係可以喺間房度擺張書台咧，豪宅先有，係啊，好少嘅其實。好少好少。所以話依間嗱呢啲，一樣嘅南向個窗就細咗啲，細咗啲，但係咧其實南向嘅窗咧同埋一啲嘢空間都足夠。足夠。係啊，洗手間就冇乜嘢，就比較正常規少少咯。一樣咯。係啊，有埋乾濕分離。咁另外一間房咧，佢就唔係朝南啦，佢就係北向，就係北向。但係咧，佢個窗好大，即係好少見房間啲窗咧係成面牆咁闊嘅。好長喎。啊，所以講你間房個採光咧，一定係最靚仔嘅。係啊，即係考慮呢個問題啦。係啦，採光啦，你肯定好靚仔。即係日頭你唔需要話開燈之類啲嘢。OK，依家陰雨天都幾光下喎。係啊，依家個天一啲陽光都冇，雖然話開咗燈啦，但係OK 喎，光線俾我哋感受到。睇下主人房咯。係啊，咁啊，最後呢度啦。不過咧，呢間主人房咧，其實佢有個衣帽間嘅，但係咧你如果係按照佢咁樣個整咧，你嗰個廁所位咧就會對住張床。哦。可以睇一睇㗎，俾個鏡頭睇一睇。係啊，如果佢唔係咩嘅咧，佢就會對住張床。但係咧，你可以轉一個咁樣一個 L 類型啊，咁樣入翻去係啊，一個 L 類型咁樣。即係可以改下。係可以改動，因為佢個空間係留俾我哋嘅，櫃係冇噶嘛交樓。哦。係啊，你可以將整個 L 類型咧，啱好行翻出嚟有個衣帽間，然後咧個入口嘴喺呢個位啫嘛，咁樣你咪隔咗。可以隔咗。咁樣佢唔需要對住呢度。可以啊，靈活設計啊嘛。係啊，佢有空間點整啊？你話事啦。一樣南向，主人房嘅坐向就係南向嘅，個 view 都係望翻個小區。喂，阿租，咁樓睇完啦喎，係咩價錢先？嗱，你又問到咧，啱先冇講嘅嘢啊，即係講漏咗嘅咩咧？就依家講緊嘅就6萬蚊首期啦，就可以啱先我哋睇嗰啲啊，基本上你都可以攞低。咁當然啦，呢6萬蚊首期係分期嘅，幾15% 正常啊嘛。咁啊分期開咁啊就0.5% 分3期咁樣俾咯。係啦，就一仲就但係第一次需要俾嘅就係可以俾6萬蚊，最低就可以搞掂層樓。咁基本上攤開嚟計咧，就11000幾到12000幾個成個均價咯。包括啱先我哋層樓嗰度外立面都有立住出嚟9688嗰啲咧，就啱先我哋嗰個102方北向啲底油層咁樣嗰啲嘢。咁大概如果6萬嘅話，首付6萬係咪啊？月供差唔多到幾多啊？其實係咁嘅嚇，你好似話100萬舉個例子啦，你15% 就係15萬蚊首期啊嘛，咁啊將呢15萬蚊分開3期，即係5萬一期嘅，期咁樣個分期咧係冇息噶嘛。咁啊另外咧就相當於講你貸款係唔變嘅，咁啊基本上依家100萬以內嘅貸款你都係4000蚊左右度，可能都唔到4000。免息，你頭先話免息有幾多時間啊？大概嗱，我哋係明年嘅3月份啊嘛。咁依家你仲可以分大半年啦，大半年好長時間。可以啊，壓力唔好咁大咯。冇錯，你可以走盞下啲時間咯。咁同埋呢度嚟講咧，因為即係唔係珠海，但係咧好似近勝於珠海咁樣，所以話，而且你諗落咁萬幾蚊咁樣嘅樓價，可以話萬零蚊啫嘛。係啊，咁樣。你同人哋珠海買緊2萬幾3萬蚊，隔條馬路咁樣，你享受嗰啲商業配套咧又同一樣嘅，所以話咧呢度點解今日落雨咧要過嚟睇咧，就要過嚟踩盤咧，值得嘅。其實對於好多香港街坊朋友呢樣啲人嚟講咧，啱睇嘅呢度。
價錢少咗一半咁喎。所以講嗱，今期咧就基本上到呢度噶啦，Michael。咁我哋睇下下次仲有啲咩其他盤，到時無論翻風好落雨好，再過去踩過。好，一定要嚟嘅。OK，好就咁啦。好。